檸檬醋，你知唔知今日擺幾啊？今日星期六啊，你無啦啦嗌我嚟呢個荒山野嶺搞咩啊？老細你有所不知啦，今日我帶到嚟呢個黃金地啊，唔係一般人可以嚟到嘅，你知冇？今日係你呢位大老細有呢個身份嘅大老細，你淨可以嚟到呢度噶。有咩好搞啊？呢度搞啲咩啊？今日我要介紹俾老細你睇一個全個卡真最值得賣嘅一個工廠。工廠？咩工廠咁犀利啊？係，我哋呢個工廠其實實際上有10大爆漲嘅一個價值。爆漲嘅價值之餘咧，尤其係一陣我幫你講到第10個嘅話啦，你一定嚇到嘅。講嚟聽聽。咁樣咧，最主要一樣嘢咧，我哋嘅呢個卡張嘅工廠咧，有3.5層到4.5層嘅呢一個 build up。OK，咁樣最主要個佢嘅實體面積一般上你知㗎啦工廠真係好難買㗎，老細。但係今日我哋呢個新廠佢唔單止係新，佢面積都好大。OK，因為佢嘅面積可以從佢個廠地本身咧已經係10千方尺到20千方尺咗㗎啦。咁樣佢嘅廠身本身咧就係11千方尺到16千方尺，好細大冇啊！哇，咁樣聽落又幾有道理喎。而且不單止係咁啊，老細，我哋仲有你平時入嘅大門大冇？唔錯，唔錯嗬！我哋有22尺嘅呢個廠嘅大門，可以俾你路丁同行路丁嘅老細。咁犀利？係啊，平時一般上嘅嗰個門嘅大細啦，最多啦，都係去到17個 meter 啫。然後過後另外一方面咧，今日如果你好似你呢啲大老細係咪？你公司咁多貨物去放貨嘅，而家我想問下老細你嘅貨物夠放冇啊？你生意咁好？咁又係應該要諗諗佢啊。價位點啊？佢價位其實咧，一陣我就幫你講啦一陣我再講到個價位嗰時候，你仲會嚇到啊！但係而家我仲想幫你講嘅就係你放貨嘅嗰個大細。哇，好！OK，我哋願貨倉聞其詳。單貨倉啫一樓底樓已經有26尺嘅呢一個闊度噶啦，然後去嘅呢一個可以放嘅承重嘅嗰個力量即係去 capacity 去到2噸嚟，老細。我嚟講，底層可以去到2噸。係啊。咁樓上咧？1樓、2樓你有所不知啊，老細。1樓、2樓至少都可以頂1噸嘅重量嘅貨物另外一方面仲有嘅就係我哋仲有10尺夾10尺嘅呢一個工業 lift。唔錯唔錯。係前面仲有40 meter 旁邊仲有25 meter 嘅 parking 位可以俾你放到11架車你咁多伙計係咪？冇可能叫佢哋就係泊喺出邊㗎嘛？啱冇先？聽落又有道理。係啊，你11個車位你就可以俾你所有嘅伙計嗰啲高層們係泊車泊到舒舒服服。唔錯。安安樂樂。咁樣老細，我問你啦，以你咁多生意嚟講，你想唔想去喺你嘅工廠入邊做下啲工業嘅嗰啲大機器？如果你今日有放大機器嘅話，你有所不知啦咁樣我哋嘅大機器，我哋嘅電量係有3 phase，仲有200個 M 㗎，已經係好適合去放好多嗰啲重型嘅嗰啲機器㗎啦。所以老細吸引冇啊？唔錯唔錯，咁樣今日係值得過嚟睇一睇。係啊，另外一方面仲有嘅仲係你睇到好多，我哋有好多商業區，但係呢商業區咧，通常一般上都係每一個商業區嘅每個單位，佢哋前面都係有自己嘅呢個 security 㗎嘛，啱冇先？但係今日我哋呢個商業區唔單止唔需要放你嘅嗰個 gate 喺前面，因為佢如果有嗰啲 lorry 再送我入到你嘅工廠係咪？佢哋只需要去前面嘅 gate 嗰度 register。係，因為我哋已經係放咗一個 security guard 嘅一個好大嘅 security guard 嘅一個 entrance，就係呢個工業區嘅entrance。咁樣講法，佢每個月嘅維修費咪好高？佢每個月嘅維修費咁樣，我就真係唔知道啦
每個月嘅維修費其實都係300-500蚊嘅。哇！真冇喎，真嘅。另外咁筍，係啊，另外一方面嚇，除咗工廠之外，我哋嘅呢一個路面啊都好闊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嘅路面咧係可以放到大概係一個60 meter 嘅一個位置。所以係非常之大嘅。另外一方面，今日如果老細你係咁注重環保嘅人啦咁樣我哋嘅呢一個工業區咧都有 Green RE Certification 嘅。OK，咁樣我哋嘅 呢個 Green RE Certification 有啲乜嘢嘢咧？你有聽過太陽能冇？有係，我哋係用太陽能，仲有係 harvesting water system 嚟就係傳水，再去 supply 俾 common area 嘅。所以係的確有提倡到環保嘅一個概念。係另外一方面，老細，我相信你做生意你都係有外國嘅嗰啲foreigners 嘅員工嘅啱冇先？冇地方住冇相干，因為我哋呢個工業區除咗係有工廠之外，有排廠之外，我哋都仲有一個宿舍叫做 CLQ， 佢可以容納大概係一個600個人喺入邊住，當宿舍住。聽落都係唔錯。係啊，然後另外一方面，我哋講到個路段嚟講法嘅話咧，最主要嘅就係今日你出入方便，你今日要北上南下都唔係問題，因為呢度一出去就係我哋嘅 Silk Highway。Silk Highway 大概一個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出到去 Plus Highway 㗎啦。到時候你要去到 Port Klang 又好，你要去到 PJ 又好，你要去到 Penang 都好，完全都唔係問題啊，老細。哇！聽你咁樣講法，嗱嗱聲啦，等咩？係啊，唔好係嗱嗱聲啊，老細。今日你買到呢塊黃金地不單止就係低過600蚊嘅 per square feet 嘅一個價位，我哋仲有得幫你扣。除咗幫你扣之外我哋仲有俾到你嘅就係 free SPA， 仲有所有嘅 legal fees， 我哋都 free 埋俾你。咪住，將我問你嘅價位幾多啊？我哋嘅價位係520蚊 per square feet。520蚊一方尺。係。諗下都幾着數。係啦，咁樣就事不宜遲嘅老細。如果想了解咪住，係我再想問你銀行貸款如何？銀行貸款嘅話，絕對係冇問題。我哋嘅銀行貸款嘅呢個巴仙數係可以去到95%，所以對於老細你咁多生意嚟講嘅大老細、大企業家咧，都唔係有一個大問題嘅。95啊，即係話我都冇咩需要攞錢出嚟咯喎。係啊，而且你唔需要攞錢出嚟，你仲有錢收添。點解？點解啊？呢個到時候我哋再俾大家知道啦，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好，咁樣就我如果想聯絡我哋嘅話咧，就今日喺下低呢度聯絡我檸檬草，我會帶大家去睇更加多嘅 property。再見啦，大家。拜拜。拜拜。